過年外可以食好多零食。聞咩啊？我聞唔到咩？可能我起身都會聞到啊！阿爺嗰輩個個屋企都係咁，每一罐都收埋咗唔同故事。準備啦！嚟啦嚟啦！恭喜發財啊！新年健康！以前返鄉下拜年，禮多人不怪嘛。陳師奶，恭喜發財！哇咁乖，俾封利是仔你先。哇買咁多花達，過年送禮啊嘛。請你食啊！多謝晒喎，唔好客氣啊，街坊街里。贏多啲喎，贏多啲啊！買唔得㗎呢啲，一人一罐啊嘛。啲阿女啊，咪多去做早餐。恭喜發財！喂，爺爺嫲嫲，嚟乖孫女，啲餅係你哋買俾我㗎，網購都識咁犀利嘅。我教㗎。係啊，你好叻啊！點啊？你喺嗰邊凍唔凍啊？夠唔夠啊？使唔使再寄俾你啊？好掛住佢。我覺得唔夠咯，如果有多啲就好啦。係，我哋再網購寄過嚟俾你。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。我好快翻嚟探你哋啊。咁多年嚟，嘉頓見證每次祝福，烘焙出每刻幸福。無論邊個年代，嘉頓一直都在。有長方形同埋正方形，仲有圓形、刀粒形都有。